中央送俾香港一對新大熊貓，上半年就會嚟香港同市民見面。至於大熊貓安安同佳佳，政府就話香港係佢哋安享晚年嘅好地方。鄺美鳳報導。大熊貓安安同埋佳佳嚟咗香港近7年，內地正係挑選另外一對大熊貓送俾香港慶祝回歸10週年。選擇一對活潑、健康、年幼、具有紳士能力的大熊貓，以保證今年上半年能與香港同胞見面。海洋公園話現有嘅場館足以容納4隻大熊貓，又希望年幼嘅大熊貓可以喺香港開枝散葉。3、4歲以下咧可以放埋一齊嘅，我哋可能會有少少改動咧，一定要發揚光大啦，開枝散葉啦。如果有咁嘅機會，咁我哋一定會喺我哋嘅設計啊或者人手培訓方面咧，亦係喺度做多啲功夫嘅。國家林業局就話，而家仍然未決定安安同埋佳佳喺邊一度安享晚年，有市民就希望佢哋可以繼續留喺香港。如果佢安排2隻擺埋一齊咧，咁啊可以有老有嫩，咁都幾好睇嘅。新嘅大熊貓館預計08年建成，到時大熊貓嘅屋企設備將會更加完善。照顧安安同埋佳佳每年嘅開支大約係800萬左右。海洋公園話，一對年幼嘅大熊貓嚟咗香港之後，會按需要增加人手照顧佢哋。無線電視記者鄺美鳳報道。